哋今日嚟介紹呢一隻 Elements 嘅 Ultra Slim 嘅一隻無線充電寶啊！咁佢仲有原裝行貨2年保養，係2年保養啦嚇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入邊有啲咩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嚟試下呢個無線充電功能啦。咁啊，吸落去個電話嗰度啦，然之後撳個掣，咁就插到電㗎啦。咁如果一啲型號舊少少嘅電話咧，冇無線充電功能都唔緊要嘅，可以用佢原裝俾你嘅一條 C to C 嘅線咧，咁啊一插落去，咁啊直接咧做呢個有線充電都冇問題嘅喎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牛逼！好，咁多位對呢一個 Elements 嘅無線充電寶有興趣咧，記住快啲嚟我哋淘多多各大門店搶購啦！咁我哋下條片見。